老婆，啊！點解天氣咁凍，仲係咁多蚊嘅？成日嗡嗡響，咁我上次教你煲天麻湯，咁你煲起嚟就係啦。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咁快唔記得？嗱，我再講一次，你記住啦。好啊，天麻係個寶，就係睇你搭配得好唔好。其實天麻一年四季都有佢哋金不換嘅搭配。今日咧，燕姐同大家分享一下，你哋要記住啦。春天天麻15克，白芷15克，玉竹10克，茯苓卷20克，落2個椰棗落去，再加3塊薑片落去就得啦。用呢個嚟煲鯽魚啊，哇，特別好飲。嗱，到夏天呢，就係天麻15克，蓮子20克，百合15克，沙參15克，再加2-3粒椰棗落去，加半斤新鮮嘅手落去啊，更加好啦。秋天呢，天麻15克，南北杏10克，無花果10克，麥冬10克，加適量嘅銀耳，加嚿新鮮嘅豬展落去，煲50分鐘就可以飲啦。到咗冬季啦，天麻15克，黃芪10克，杞子10克，黨參20克，麥冬10克，加幾粒去核嘅紅棗。嗱，呢個呢就搭配半隻竹絲雞落去煲起嚟。好，我去買竹絲雞咯。呢4款天麻嘅搭配好飲又好使，大家煲起嚟啦！